我哋培僑教育出嚟嘅小朋友真係非常之叻，係俾我好大嘅驚喜。對於我哋培僑旗下嘅呢個教育嘅小朋友呢，係充滿咗信心。而家呢，我哋已經係喺沙田嘅碧桃花園籌建咗呢第2所嘅幼稚園啦。呢個係我哋所有培僑團隊努力嘅成果，亦都係我哋對我哋嘅香港嘅孩子們未來嘅教育充滿咗信心同埋承諾。培僑國際幼稚園一直係重視優質教育，透過探究式嘅學習模式，提供全人教育同埋多元化嘅學習體驗活動，致力幫助同學咧從小打好知識嘅基礎。尤其重要嘅係培僑國際幼稚園非常重視兩文三語嘅教學，咁好有信心咧。各位小朋友喺一個咁好嘅語文環境之下去成長咧，都已經係喺語文方面即係打好一個非常好嘅基礎。記得啱啱嚟到呢間學校嘅時候，我一個小朋友都唔識，當時我真係好驚。不過學校每一位老師同埋姐姐都好錫我哋，好有耐性咁教導我哋。好快我就適應咗幼稚園嘅生活啦。我們明白了自己的事情要自己做，同時要懂得關心和愛護別人。We are about to graduate and leave a kindergarten teacher and friends. We are feel like one big family, and we'll all miss Pookie International Kindergarten once we start primary school. 我在培僑國際幼稚園認識了很多好朋友，和他們建立了非常深厚的友誼，還留下了不少美好的回憶。我會想念這一切的。喺臨別之際，我想同培僑國際幼稚園嘅 Sunina 校長、Kathy 主任、每一位老師同埋姐姐講：你哋辛苦啦！多謝你哋讓我哋呢3年喺幼稚園開開心心咁學習同埋成長。My friends, we will all enjoy learning in the primary school. Stay in touch. 謝謝大家。